地圖上有一個我，你遇着不知有你，每像有擺佈，偏偏放於一起，叫我驚喜。點解你咁耐啊？急死我啦！我個急咯，錫啦！你可以錫你嘅新娘。錢生，再過2個月我哋就大功告成啦！我錢本都夠得啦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如果聽朝仲冇錢咧，我係同佢禮真㗎。哇！嗰啲咩水嚟㗎？得把聲嘅啫，對個肥佬禮貌啲啦。佢俾前妻拋棄，所以對你啊聲氣大啲嘅。你唔熟啲啊，唔好俾人戳晒啲嘢出嚟啊，知唔知啊？仲有啦，中意食肥豬肉，中意紅色，唔中意用毛巾，中意衛生巾抹唔係衛生巾係紙巾啊！咩話？我講咗咩啊？我講咗乜嘢啊？我用咩抹汗話？我仲使到錢嘅。錢生、錢太，我想睇下你哋嘅婚前照片、來往書信同埋香港、美國通話嘅電話單。啊，小姐啊，衰得佢啊！喺陌生人面前扮成懶差兒咁。你參唔參加我哋婚禮啊？結婚咪結婚咯，好巴閉咩？我而家唔中意你啦，我中意屋企嗰個你。我冇咗你，你冇咗我，我冇咗你唔緊要啊。不過你冇咗我，我就好痛苦啦。